香港啲濱更加分。三濱，三聖街海濱。顧名思義，三聖村旁邊嘅海濱，雖然就只係一眼望得晒嘅休憩地方，佢旁邊仲有個青濱青山灣海濱，喺防坡堤上面嘅公園，行出去就好似喺海嘅中心，然後你就會望到對面嘅屯濱屯門海濱。屯門真係有好多個海濱，呢個仲有一條伸入海中間嘅環愛橋，夜晚就真係喺海中心聽海浪聲啦。大濱大埔海濱，踩單車嘅話多數會踩咗入去，入面仲有個回歸紀念塔係可以上去嘅。將濱將軍澳海濱，望住將南大橋，四周都係啲私樓新盤，睇嚟都係啲有錢人嘅地方啦。香濱香港仔海濱，同將濱比，呢度顯得有啲歷史。對面鴨脷洲都有啲屋村，可能呢啲就係平民豪宅啦。迪濱迪士尼海濱，雖然佢個名唔叫迪士尼海濱，但佢喺迪士尼酒店出面，就冇理由唔叫佢迪士尼海濱啦。掃濱數碼港海濱，又一個影日落嘅好地方，可惜我哋嚟嗰陣時未完全開放，開放晒之後再帶大家嚟睇下啦。